Hello，大家好，今日咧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嘅時間。咁我今晚咧就會煮梅子麵醬蒸排骨。咁好啦，咁同大家介紹下有咩材料先啦。咁咧我呢度咧就有個新鮮嘅排骨，咁咧就係450個 gram 到嘅。好啦，除此呢個之外咧，咁當然其實個醬料先至係主角啊，我自己覺得。排骨因為咧本身咧佢有好多嘅整法嘅啦，咁你炆啊、蒸麵豉醬啊嗰啲都有。咁呢個咧就係我細個嘅時間咧，我比較中意食嘅，因為咧我細個咧就比較中意撈汁食飯啊、撈湯食飯啊咁樣。撈湯食飯咧就實俾阿媽鬧嘅，咁但係咧如果撈汁咧都仲好啲，都唔會鬧我鬧得咁勁。咁如果整親呢一個餸嘅話咧，我起碼都扒2碗飯，但平時咧我係大半碗飯嘅啫。嗱，咁個醬料有乜嘢咧？咁我今日咧就買咗呢一個咧就係淘大嘅麵豉醬。咁我呢度咧就大概咧就用咗1大湯匙度啦。咁然後咧另外咧就有酸梅。咁點解呢個都係一個快手菜咧？因為你只係買咗排骨喺度。咁平時如果你有啲翻工嘅朋友咧，佢1個禮拜買一次餸。你買定咗之後，聽日諗住食排骨嘅，今晚咧就喺冰格嗰度攞落嚟，下格普通格嗰度，咁咧就你到放工翻嚟嘅時間咧，咁就已經可以溶咗雪咧，就已經可以整得啦。咁但係我就得閒得滯，就成日都落街買餸嘅，咁所以咧就買新鮮排骨。咁呢度就450個 gram， 大概應該係12兩到啦，12兩多啲啦。咁就1大湯匙嘅麵豉醬，同埋我屋企好多時咧，我都會買定一啲梅子嘅。呢啲一樽樽啊，喺啲雜貨鋪度有得賣㗎啦，一樽樽嘅梅子。今日因為我比較中意食啲酸嘢嘅，咁所以咧，我今日我自己用咗4粒。咁呢個咧就視乎你自己嘅喜愛啦。仲有當然啦，會有啲蒜蓉。嗱，你見到今日呢個蒜蓉咧，我唔係剁嘅，我係用個刨嘅，因為我就想佢咧係溶啲啊。啱啱咚咚咧就係我教咗佢蒸爐一陣蒸排骨。咁咧我就想佢溶啲，咁就唔想話喺個排骨嗰度咧食到一粒粒嘅蒜蓉。咁好啦，咁而家大家咁就準備咗個兜啦。咁我而家準備點樣撈個醬先。咁其實除咗麵醬之外咧，咁咧就係仲有呢個酸梅，我哋擠咗落去先。嗱，個蒜蓉我唔會擠落去住嘅，點解咧？因為咧我會進行一個試味先擺蒜蓉落去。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會個蒜蓉整咗落去咧，你就食唔到個真呢個汁裏邊係一啲咩味啊！咁呢個酸梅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就係我係好中意咧用埋粒核嘅，就唔會話將佢擠咗出嚟咁樣嘅，因為我自己細個嘅口味啦。嗱，已經搓爛咗佢啦，咁就將啲麵豉醬搓溶咗佢。因為我中意我細個自己咧就成日咧喺個碟嗰度咧就會夾粒核嚟涮下嘅，好似當食話梅咁樣嘅。嗱，咁樣就撈勻咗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就會仲有啲咩調味咧？其實有啲係生粉啦，同埋糖嘅。咁而糖方面咧，我就用咗我自己最中意用嘅稀少糖啦。咁我呢度咧就先擺2茶匙落去先，2茶匙半啦。點解咧？因為麵醬同酸梅咧就比較鹹同酸，麵醬就鹹，嗰個酸梅咧就酸同鹹。咁同埋點解要擺豆粉咧？因為咧，其實你個排骨咧，你未必索到好多水啊。咁所以變咗喺個過程當中咧，嗰碟嘢咧蒸到水掉掉。咁我就麻麻地中意整到佢水掉掉，因為而家個人老咗啊，唔係大個啊，可以用老咗嚟形容咧，就唔會話用咁多汁嚟撈飯。所以變咗咧，我就會加翻啲豆粉落去。咁如果你越加得多豆粉，佢越包住咗個排骨咧，就冇咁多汁。但如果你有細路仔真係中意有啲有味飯啊咁嘅話咧，你個豆粉相對咧就唔好擺得太多。咁好啦，呢個時間咧就試一試味先。哇，又鹹又酸。咁個糖方面咧，當然要多翻少少啦。頭先擺咗2茶匙半，咁而家呢度咧，我都係要擺翻多3茶匙落去。咁因為呢啲咧係稀少糖。咁如果你話你屋企有小朋友咧，佢哋唔即係可以食得糖嘅話咧，咁
咁你用翻普通糖咯。但係因為屋企我哋兩個老人家，即係我同老闆啦，兩個咧都有血糖問題，所以咧我就中意用稀少糖。咁而呢個稀少糖咧就唔會有羅漢果糖嗰種味嘅。你攪佢耐少少咧，佢個糖溶咗咧，你就可以試得出佢嘅真味喺邊度啦。即係你喺呢個過程咧，你唔需要跟我擺成5羹咁多嘅。咁可能你哋嗰啲糖咧係普通糖咧，嗰個甜度咧可能會好啲咧。咁你就唔需要話擺咁多啦。咁呢個視乎翻你自己屋企人嘅口味。好啦，而家啱啦，不過可以落多少少，哈哈，我都係中意甜少少，嘻嘻。我學一個宇宙大網紅啊，嘻嘻，一個宇宙大網紅，宇宙大紅啊，宇宙大王大網紅，嘻嘻，咁樣啦。咁嗱，我就再落多咗2羹落去。其實咧啲糖未溶晒，所以未試得出嘅真味。咁你而家試到差唔多嘅咧，咁佢當佢混落去煮嘅時間，加熱嘅時間咧，就已經夠味啦。好啦，跟住仲要落啲咩咧？雖然啲排骨咧都有啲肥啊，咁但係咧要令到呢個醬咧會好味啲咧，我哋即係會油潤啲咧，我都係會加油嘅。咁好啦，而家我加咗蒜蓉先，因為我試好晒味啦嘛。呢個蒜蓉咧係用過嗰啲磨嘅，咁你變咗咧就唔會覺得佢裏邊係有啲一粒粒喺度，因為有時有啲小朋友咧佢哋唔中意落啲即係咬到啲一粒粒嘅蒜頭啊。咁但係其實蒜頭咧原來咧係真係好有益嘅。嗱，如果咁樣撈咗落去咧，你唔蒸咗之後咧，佢淋晒咧，你唔會覺得佢係有蒜蓉喺度嘅。但係咧又可以食到蒜頭嘅益處啦。好啦，跟住咧就再擠粉。咁我今次咧我就會擠1茶匙到嘅，1大茶匙滿嘅。嗱，你見佢咧當堂咧就係結咗噶啦。嗱，你見到個醬，而家嗱你試味咧就好論盡嘅。我今日煲呢個木瓜鯇魚尾湯啊，木瓜鯇魚尾鱈魚湯。我用高速煲啱啱30分鐘細火咁煲好咗。我嘅視頻嗰度咧都有教大家煲呢個湯嘅，有分享呢個湯嘅，唔好講教，係分享。叻人處處有，所以我哋呢啲係分享嘅啫。好啦，落咗粉落去之後咧，跟住咧就再落啲油。咁你落咗油之後咧，當然啦，都係要攪勻佢啦。好啦，我哋攪勻晒個醬之後咧，就撈啦，撈晒落去嗰個，俾大家睇呢度，撈晒落去。其實呢啲係家常菜咧，同埋咧就好快脆。咁譬如你有啲印尼姐姐佢哋識聽中文嘅，咁你係俾印尼姐姐做嘅，咁你可以俾我條片佢，咁等佢學埋嚟做。咁啱啱好呢個醬，嗱你見到咧係可以咁樣撈勻晒，唔使擺水嘅喎，千祈唔好擺水啊嚇！其實呢個份量咧，你就算我哋撈1斤嘅排骨都得嘅，同埋又唔使話將個醬我嚟醃佢嘅。嗱，總之咧就你令到每一嚿排骨都能夠裹到嗰個醬，即係嗰個醬能夠裹落個排骨嗰度勻勻啲嘅。嗱，你見到有啲冇，有啲有。好啦，又出動咗我嗰個，要出動我個叫做噔噔，就係孤寒寡。一陣間大家就知道咩叫孤寒寡啦。例如好似呢個咁咧，你頭先匙羹我哋筆極都筆唔到，你望下呢度仲可以刮到咧成幾多醬喺度，你睇下。所以咧呢個咧就叫孤寒寡。我啲呢啲咁嘅孤寒人咧就會用噶啦。咁啊撈咗之後咧，呢個咧我就喺
我哋偉大嘅淘寶嗰度淘翻嚟嘅，有蓋嘅，幾好嘅。你當第一餐飯食唔晒嗰啲餸嘅時間咧，我用呢個兜蒸咗之後，冚住佢，擺落蒸籠 keep warm， 到開飯時攞翻出嚟。咁然後咧，你食唔晒嘅，諗住啊，聽日晏晝好似我聽日晏晝諗住咧，就呢個排骨食唔晒咧，我就今晚煲定多啲飯咧，聽日我就蒸翻熱嚟食。咁啊，自己晏晝簡簡單單有一餐。嗱，你睇下個孤寒寡嘅作用啊！刮晒啲醬落去啊！呢個就係孤寒寡嘅作用啦。點解叫孤寒寡咧？其實就係我去學烘焙嘅時間咧，啲老師話俾我聽，我孤寒寡，咩叫孤寒寡咧？原來佢嘅意思就係咁樣。以往咧就真係。以前阿媽咧仲用手指咁樣咁整啦，但係而家咧就為講求衞生，同埋我哋都唔會咁樣做啦。OK， 搞掂咁我哋咧就用個孤寒寡攤翻平啲排骨，啱啱好呢度450 gram。其實就呢個兜咧，你可以咧你哋如果用明火蒸嘅話咧，咁就應該係15分鐘，10至15分鐘到。咁我用蒸籠蒸咧，我就可能會耐少少嘅。咁但係咧，我就唔會就咁冚翻去，我就會用保鮮紙。當然係一啲耐熱可以入爐嘅保鮮紙，我就咁樣封咗佢先。因為唔想啲蒸汽水流咗落去咧，就濕咗。嗱，咁樣咧就可以蒸得噶啦，搞掂，咁就擠落去蒸啦。咁一陣間蒸完出嚟先啊，再俾大家睇下係點樣。Hello， 大家好。嗱，呢度個排骨咧就已經蒸咗，我用蒸爐咧就大概蒸咗30分鐘到。咁因為蒸爐嘅熱力咧就唔及呢啲明火去蒸嘅。呢個一陣間我嚟蒸魚。咁咧，呢個咧就蒸咗30分鐘到。咁啱啱咧，我自己都試咗一嚿，個味道非常之好。嗱，我落咗粉，但係佢亦都唔會話水嚼嚼嘅，但係佢都會有汁。咁所以你小朋友撈飯嘅咧，咁你都已經可以噶啦。咁所以咧，呢個餸咧就已經完成。如果你中意嘅，就可以擺少少葱花上去啦，撒啲葱花啦，再灒一灒啲油落去啦，咁你就會可以上台嗱。咁呢個餸咧就已經整完嘅啦。咁如果你譬如用明火呢啲爐蒸咧，你大概蒸20分鐘到。咁因為始終都係豬肉啊，咁你蒸耐少少咧就冇問題嘅。咁同埋咧有啲嗰啲生粉喺度咧，咁啲豬肉咧都會好滑嘅。頭先我食咗個嚿都滑嘅。咁就今日分享呢個餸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可以分享俾你嘅屋企人啊、朋友嗰啲啦。咁同埋訂閱，撳埋個鐘仔，有咗新片嘅時間咧，就會通知大家上嚟睇噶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餸啦。OK，今日係咁先，拜拜。